大家好，我係奧神。今日同大家分享5個喺幻獸帕魯當中大家未必知道嘅一啲小技巧。活用呢啲小技巧之後呢，咁我哋玩幻獸帕魯都方便好多，而且玩起嚟都會流暢好多。第一個要介紹呢，就係關於5個唔同類型嘅滑翔傘。魚翅嘅滑翔傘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我哋滑翔得好慢，而且我哋跌落嘅速度都好快。呢5隻帕魯呢，共有4種嘅唔同功能。呢2隻呢係同樣功能。第一個要介紹呢，就係魯米兒，我哋直接睇簡介，佢就可以長時間迅速移動。咁我哋開傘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咁快跌咗落街啦。不過其實佢同一般嘅滑翔傘呢，只係快咗少少。一般嘅滑翔傘係咁樣，降落嘅速度係咁樣，而我哋裝咗魯米兒之後呢，跌落嘅速度就慢少少。第二隻呢，就係歐雲遊，佢主打呢係長時間漂浮喺空中。我哋開啟佢嘅時候，有一下係上升嘅狀態，所以我哋只要開佢呢，我哋永遠都唔會跌落街噶啦，甚至可以飄上去添。可唔可以飛高過呢隻嘢先？可以，我係高過佢啦已經，基本上好難跌落去。第3隻呢，就係吊膊靈，佢就係慢慢會抬高玩家。咁呢一隻嘢呢，喺特定嘅方面呢，係非常之有用。咁呢個會抬高玩家飛到好高啦。咁呢隻比較後期嘅啦已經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吊膊靈呢，佢喺邊度攞嘅呢？冰雹靈同埋吊膊靈係一樣嘅啫。佢嘅作用就係將玩家高高咁樣舉起。咁所有嘅滑翔傘裏邊呢，係得4種嘅啫。最終要推薦嘅呢，只有天琴鳥係最勁嘅啫。咁佢呢，降落嘅速度都係非常之慢嘅。咁佢有咩特別呢？呢個天琴鳥呢，佢可以飛得好快啊！咁我哋喺飛行嘅時候呢，我哋仲可以用武器。咁講到滑翔傘啊，不得不提一樣嘢啊，有一個技巧嘅。咁我哋係咁撳空白鍵，或者呢，我哋仲有個選項嘅，就可以撳 C 嚟取消呢個飛行，跟住撳空白鍵，更加快，而且更加流暢。咁我哋咁樣做嘅作用呢，就係飛得更加遠。而且我哋可以無限咁樣刷新呢個天琴鳥一開始嘅時候嘅起始加速。咁我飛到去呢度啦。第二個要介紹嘅技巧呢，就係關於爪鈎槍。爪鈎槍有唔同嘅版本嘅。咁我呢個呢，就係特級嘅爪鈎槍。咁47呢先可以解鎖。我哋發射出去係有冷卻噶嘛。咁我哋有一個小技巧嘅，發射出去先。咁我哋呢，將爪鈎槍切換落嚟，跟住再裝備上去。咁佢就會重設咗個冷卻噶啦。爪鈎槍同埋滑翔傘係可以做一個好好嘅配合。咁我而家即刻試俾大家睇。咁我就向住一個地，跟住發射呢個爪鈎槍，跟住撳 Ctrl 取消，跟住我哋即刻飛。配合上啱啱嗰個 C 加 Ctrl，我哋可以即刻取消，即刻飛。我哋企高少少，跟住呢，咁我哋就向住邊緣發射。就到嘅時候，我哋撳一下 Ctrl 取消。跟住我哋直接飛，睇下今次可以飛到幾遠。大概我由呢度呢飛到你呢度，咁呢結合第一同埋第2個嘅技巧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飛到千里之外啦。第3樣嘢要介紹呢，就係我哋可以建咗一個堆疊嘅床位。我哋通常都係咁樣鋪住啲床喺度，咁樣就會形成一堆嘅床，亦都會非常之麻煩。咁首先我哋將呢啲未必需要嘅床位拆咗佢先。咁呢，我哋係需要一個木製嘅箱。我哋建築，我哋每一層嘅箱呢，都係等於1個嘅床位。咁我哋咁樣就可以最大利用我哋嘅空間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就需要吊膊靈。咁我哋起到20個，咁樣就已經有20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最高嗰度去起床啦。喺呢度應該可以起噶啦，離佢遠少少嘅話呢，就 OK 啦。咁我哋冇喐，鼠標冇喐，可以起1個。咁我哋起咗先。咁我哋可以起第2個，將下面嗰度拆咗去，跟住又再起翻呢個床，第2個 OK。呢度如此類推，第3個。第4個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喎，竟然可以我哋
飛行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拎起嗰隻帕魯。Oh my god！呢個到底係一個咩嘅神乎其技？不過如果我哋一放手呢，咁我哋就唔可以飛翻起身啦。咁呢，我哋嘅帕魯喺下面好努力咁幫手起緊我哋嘅床位。OK， 大概就係一座塔咁，起得靚嘅話，咁夜晚呢，佢哋就會變咗原地瞓覺。第4個要介紹呢，就係關於呢啲觀賞籠。咁我哋平時越捉越多嘅帕魯嘅時候呢，咁我哋都會好悶嘅。咁我哋呢啲咁觀賞籠呢，就會出現咗一個超特別嘅作用。咁佢就係充當第2個儲存空間。咁我哋將一啲唔要嘅帕魯呢，就可以直接掉落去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俾佢堆疊到喺一齊。咁我哋要嘅時候都可以將啲帕魯拎晒出嚟得噶啦。咁一樣啦。咁我啲商人呢，全部都係掉晒喺度噶啦。咁有咗呢個櫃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無限咁樣捉帕魯，或者我哋都可以呢，將所有嘅帕魯100幾隻呢度嘅帕魯，全部都掉晒落嚟呢個觀賞籠裏面。第5個要同大家介紹呢，就係關於地牢。咁呢度我攞一個低 level 嘅地牢嚟做一個示範。通常呢，我哋入到地牢都會即刻去揾我哋嘅 boss。咁我哋要慢慢咁樣跑過去揾 boss 呢，其實都有啲麻煩。咁其實有時我哋會迷路嘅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只要有一隻飛行寵物呢，咁我哋就可以直接通過呢個迷宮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嚟到呢一個位，跟住呢，我哋對住埲牆踎低，跟住我哋直接掉帕魯，掉到佢出咗去為止。只要貼住埲牆掉就得噶啦。OK， 咁我哋撳 F 呢，就可以騎住佢。OK， 我哋係可以騎到佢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呢個地牢嘅成個樣貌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直接行過去揾 boss 啦，向直行就係 boss 啊。遁地鼠啊，呢隻 boss 係。首先教大家點樣入去先，將個帕魯懟住埲牆，跟住我哋出嚟，唔得嘅話就試多幾次，咁樣就其實已經出到嚟啦。最高等級嘅地牢就係45呢，大概就係呢啲。咁我哋又用同樣嘅方法啦，揾一個比較角落頭嘅位，跟住呢，咁我哋踎低，將個帕魯掉出去。呢度係見到出面嘅啦，已經，已經成功掉咗佢出去。咁呢，跟住我哋又係，咁我哋唔好飛太高，飛太高呢，佢個視野就變咗啦。咁我哋呢度啦，咁我哋呢度啱啱入嚟嘅，咁 boss 嘅位呢，就喺呢度嘅。咁我哋而家望一望啦，咁個 boss 呢，就係叫天宇龍。例如我哋唔想要呢個天宇龍做呢個 boss 嘅話呢，咁我哋直接走，就可以直接刷新呢個天宇龍，走到一定嘅距離，大概呢度啦，啱啱好返到嚟出生點，跟住咁我哋又返去，咁呢個 boss 就即刻變咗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直接遠遠地打佢，好，佢打唔到我係，咁你將佢而家打殘咗啦，咁你就可以掉波接觸佢。其實呢，我哋都可以直接掠過呢個 boss 唔打佢，跟住我哋直接喺呢度出嚟，咁你就可以直接攞佢嘅寶箱，跟住就直接走人。好啦，咁今日已經係介紹咗5大類別，大家一定係未聽過嘅嘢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影片嘅話呢，不妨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like 埋呢條片 share 出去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